Hello，大家好，我係 Agnes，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叫做《蒼蠅效應》，作者 Ava van den Broek 同埋另外一位 Diem den Heer。兩位作者都係荷蘭人嚟㗎，一位就係行為經濟學家，而另外一位就係資深廣告人。相信大家都有聽過蝴蝶效應，又或者係蜜蜂效應，但係蒼蠅效應係啲咩嚟嘅呢？世界上最出名嘅蒼蠅就係棲息喺阿姆斯特丹希普霍爾機場裡面嘅廁所嗰度。但係呢個蒼蠅只有一半嘅人有機會見到啊，因為佢係棲息喺男廁裡面嗰個尿兜嗰度，佢係畫上去嘅。點解呢？個設計原理就係喺尿兜嗰度畫一隻好細隻嘅蒼蠅啊。當男人去小便嘅時候，好自然就會瞄準嗰隻蒼蠅去小便。呢一個小小嘅舉動，大大咁樣減少咗尿液濺出嘅機率，亦都大幅降低咗清潔嘅成本。蒼蠅效應呢一本書係 based on 呢一種現象，佢嘅 core message 就係透過一啲好微細嘅環境暗示啊、心理動機或者係叫做心理誘因啦，去引導人去做出一啲更加好嘅決策，又或者係一啲行為嘅改變，亦都可以話係一種心理槓桿，用最少嘅干預令人做出最大嘅行為改變。書入面就話啦，喺個賭場裏面成日中獎嘅老虎機呢，通常都係擺喺一啲最當眼嘅位置，俾最多人見到，從而吸引你去落注。亦都據說有一啲遊樂場嘅經營者會喺朝頭早嗰度送出大獎啊！當你去到遊樂場見到啲人咧拎住好多大獎啊，或者係公仔嘅時候，你都會下意識覺得自己有機會中獎。不過呢個時候嘅機率已經降到最低啦。亦都有人話遊樂場嘅經營者咧會刻意去散播呢一啲傳言啊，令到朝頭早比較冷門嗰啲時段都有多啲人去玩嗰啲攤位遊戲啊。總而言之呢，遊樂場就飛滿咗蒼蠅啊！蒼蠅效應呢一本書裏面佈滿咗唔同嘅心理學效應，書裏面亦都透過好多真實唔同嘅行為例子，話俾我哋知究竟我哋喺環境啦，或者係我哋嘅生活上面有邊啲蒼蠅效應，從而影響咗我哋自己嘅判斷同埋我哋嘅行為改變。Agnes 睇完呢本書之後都覺得哇，裏面啲行為例子都幾有趣啊，所以今日想分享呢一本書俾大家。話說喺1995年嘅4月19號，美國有一個叫做 Wheeler 嘅男人單人匹馬去搶劫咗2間銀行。搶劫銀行並不是佢做嘅最愚蠢嘅事。佢喺搶劫銀行嘅過程之中，佢冇戴任何嘅面具，亦都冇用塊布蒙住自己個樣，而係選擇喺塊面上面搽檸檬汁。根據 Wheeler 佢自己嘅認知，就係檸檬汁可以作為一種隱形墨水。如果佢搽咗檸檬汁嘅話，咁佢就可以隱形啊，連 CCTV 都影佢唔到。佢認為檸檬汁就等於隱形啊，所以佢將呢一個錯誤嘅認知應用喺搶劫銀行嗰度啊，幾傻豬！當佢俾人哋拉嘅時候，佢就好 shock 咁樣講啦。I wore the lemon juice。呢度講多少少就係因為檸檬汁裡面有檸檬酸，當如果我哋用檸檬汁去寫字嘅時候，嗰張紙就會吸咗嗰啲檸檬酸。但係如果嗰張紙有溫度或者係加熱嘅時候，嗰啲檸檬酸就會開始碳化，就會有啲啡啡地色嘅字跡咧現咗出嚟。呢個就係隱形墨水嘅原理。呢一件事發生咗之後，亦都啟發咗一位心理學教授叫做 David Dunning 同埋佢嘅學生叫做 Justin Kruger，令到佢哋去研究究竟乜嘢會驅使人哋做出呢一種選擇，亦都提出咗一個好熱烈嘅蒼蠅效應，叫做 Dunning-Kruger effect。呢一個效應嘅結論呢，就係認知能力差嘅人會因為認知能力差而認識唔到自己嘅認知能力差。大家 get 唔 get 到個意思？呢位心理學教授亦都有講到，通常喺一個 project 裏面表現得最差嘅人啊，佢哋成日都會高估自己嘅能力。翻去 Wheeler 嗰個故仔啊，佢將檸檬汁同埋隱形畫上一個等號，可以話係一種認知貧窮又或者係認知障礙嘅表現啊。呢一種現象原來喺我哋嘅現實生活裏面係非常之普遍。我哋有冇發現到呢？越係嗰啲能力欠缺嘅人，佢哋成日都會產生一種自我嘅優越感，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啦，覺得自己呢比起實際係更加犀利。越係嗰啲一知半解嘅人呢，就越中意對一啲自己唔熟悉嘅話題去高談闊論，覺得自己好似好叻啦，掌握咗真理咁樣。但係好得意嘅一點咧，就係相反嘅情況都會經常發生㗎。
有啲人明明自己係學歷好高啦，好叻，好聰明啦，亦都好明顯咧，佢哋會低估自己嘅能力同埋一啲貢獻啊。佢哋會傾向高估其他人而低估咗自己嘅能力。雖然我哋低估自己嘅能力唔係話有啲咩害處啊，你謙虛嘅話反而可能更接近真理。但係如果我哋高估自己能力嘅話咧，咁就有害啦。所以我哋亦都要有一個洞察力啦，時刻去警惕自己同埋反省自己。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從眾心理？我哋人係群體嘅動物啊，所以好多時我哋都會跟大隊，係嘛？跟大隊嘅本質可能就係驚出錯咯。喺我哋現實生活中有啲乜嘢係跟大隊嘅例子呢？例如就係嗰間餐廳啱啱新開張，你又冇睇過佢嘅食評啦，咁你見到好多人排隊喎，可能你就會去跟住排隊去食嗰間餐廳啦。跟大隊究竟係啱定係錯？又或者係從唔同嘅角度嚟睇，跟大隊有冇意義呢？ Agnes 打個比喻啊，就係如果喺森林裏面啦，突然之間有隻老虎衝埋嚟，我諗大部分嘅人都會選擇即刻走。呢個時候咧，跟大隊可能就係一個好好避險嘅方法。但係如果喺呢一個情況底下，你唔跟大隊，你單人匹馬同隻老虎隻抽嘅話，咁你好大機會就要付出一個慘痛嘅代價。跟大隊呢一個行為咧，係植入咗喺我哋人類嘅基因裏面嘅。我哋喺最關鍵、最緊急嘅情況底下，我哋唔需要思考，其實就可以好快速咁樣做出一個反應。亦都因為咁樣，我哋可以提高效率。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喺一啲唔緊急嘅情況底下，大部分嘅人咧都傾向跟大隊嘅喎？點解呢？原因係因為跟大隊會帶俾我哋一種歸屬感，而歸屬感會帶嚟安全感。更加重要嘅一樣嘢係，跟大隊嘅人有陣時係會懲罰一啲唔跟大隊嘅人。係咩意思呢？書裏面咧分享咗一個實驗，心理學家所羅門阿希曾經做過一個從眾實驗。呢個實驗係冇獎賞，亦都冇懲罰。喺呢個實驗裏面咧，所羅門佢觀察到，只要有3個人咧去主張同一件事，就算佢哋主張嗰個 topic 咧，好明顯都係錯嘅，第4個人幾乎一定都會認同啊。佢揾咗一班受試者返嚟，其中有幾個學生咧係演員嚟㗎。佢要嗰幾個學生演員喺嗰一班受試者面前就講到，2條唔同長度嘅線係一樣長。2條唔同長度嘅線點樣會係一樣長呢？係咪？但係當嗰幾個演員學生個個都話嗰2條線係一樣長嘅時候，在場嘅受試者有75%嘅人竟然都認同呢一個咁荒謬嘅講法。所以就係話好明顯，你嘅答案如果係啱嘅話都好啦，你所屬於嗰個群體全部都係揀一個錯嘅答案。如果嗰個群體係唔同意你睇法嘅時候，咁你就會係淪為一個少數派啊，你都係會覺得有一種受傷又或者係被排斥嘅痛苦。喺我哋嘅現實生活中都有好多跟風嘅例子㗎，例如係買股票啦，係咪一個好常見嘅例子啊？如果我哋喺大多數人買入嘅時候選擇咗買入，咁短期內我哋就可能會有機會賺到錢啦。如果我哋喺大多數人選擇賣出嘅時候選擇賣出，短期內可能我都唔會蝕得太多。但係如果我選擇逆市交易嘅話，短期內可能我就會遭受到市場嘅懲罰啦。點解會講短期內呢？係因為如果我哋投資嘅話，短期未必係一個好嘅策略。巴菲特曾經講過一句說話啦，別人恐懼我貪婪，別人貪婪我恐懼。如果我哋嘅終極目標係以賺錢為目標嘅話，咁長期投資可能更加接近真理嘅，亦即係話我哋唔需要盲目地跟風。睇完呢一本書之後，Agnes 得到嘅睇法就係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面，究竟我哋嘅選擇係唔係我哋自己嘅自由選擇？我哋嘅選擇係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呢？例如啦，就係一個好小嘅例子啊！我哋平時出去食飯啊，lunch time 又好，夜晚又好啦。當我哋望住份 menu 上面寫呢個係今日嘅精選套餐，又或者係 chef recommendation。當我哋去超市嘅時候，明明見到 eye level 嗰樣嘢，未必係我哋最想買嘅嘢，但係佢做緊特價，又或者係做緊一個限時優惠，我哋好自然下意識地就會揀咗呢個套餐嚟食啦，又或者係買咗 eye level 嗰個限時優惠嘅物品。嗰一個套餐究竟係唔係真係我哋自己好中意食？我哋買翻嚟嗰樣嘢，其實係咪真係有用呢？喺生活裏面，如果我哋想有效或者係正向地去運用呢一個蒼蠅效應嘅話，
我哋可以點樣去佈局我哋嘅環境呢？例如係我想減少玩電話嘅時間啦，睇多啲書，咁我可能每個禮拜都 set 一個預設嘅選項俾自己啦，set 定自己睇幾多個鐘頭書，然之後先至可以去做其他嘢啦。又或者係我好想減肥嘅，我咪將嗰套運動衫擺喺個床邊嗰度，提醒自己你係時候要去做運動啦。又或者係當我哋見到一啲專家嘅建議嘅時候啦，我哋大家可以停一停，諗一諗，保持理性，唔需要盲目去跟風啦，揾到最啱自己嗰一個選項，又或者係自己最中意嘅嘢。今集分享到呢度先，如果有咩問題，下面 comment 話我知啦。我係 Agnes，下集再見，拜拜。